嗱，今日同大家講香港火災呢件事，查咗一下資料咧，發現1996年有一件事又好相似嘅，就係香港嘉利大廈大火，41人死亡，總結為4個字係重蹈覆轍啊！我覺得嘉利大廈呢單嘢咧，同埋本次嘅火災咧，有啲咩相同嘅地方咧？咁我就列咗一下嘅。首先咧，大家都話5級火警啦，好似係差唔多最高嘅，再高就已經係超級災難嘅。大家都係11月20幾號，呢個嘢就好巧合嘅，都係下晝。咁其實你可以諗秋天啊，秋冬季節咧好乾燥，風高物燥啊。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其實我哋呢邊廣東啊、香港、澳門啊呢啲地方咧，雖然咧佢係秋冬季節，大家着衫多咗，咁但係咧一過咗中午時分咧，有時候咧就熱到要除衫嘅，即係所以咧。我覺得都係發生喺下午咧，都有一個原因，可能就係下午嗰啲氣溫咧，有時候高溫。今日你可以着棉衲，聽日咧你又換翻短袖衫褲。所以我哋對我哋自己嗰個氣候要有好深刻嘅認識啊。好啦，咁仲有一個要有自知之明嘅就係，因為香港近海啊，因為海同埋陸地係有一個好明顯嘅氣溫差，所以你去到香港嗰啲風好多時候都係大啲嘅。第三個同埋嘉利大廈一樣嘅地方就係，大家都係嗰啲高層建築，即係雲梯啊。都上唔到去，好多地方救唔到嘅。起火原因咧就暫時咧未正式落結論嘅，但係咧好明顯竹棚啊，火災蔓延嘅一部分。嘉利大廈嗰陣又係竹棚嘅，又係竹棚，我都唔知道點形容啦，咁都唔記得嘅，真係好痛噶。而家當時1號 lift 同埋3號 lift 咧，裏邊咧都係搭咗啲竹棚嚟做呢個維修嘅工作。呢啲火燒咗入去呢個 lift 槽之後咧，就燒着咗竹棚。你知唔知嘉利大廈咧呢場火災係大到咩程度？大到係美國佬拍紀錄片做火災嘅經典案例啊，都係前車之鑑咁嘅一個形式。就係嘉利大廈係好經典嘅案例嚟嘅，而且個經典案例入面咁多嘢，即係包括竹棚呢樣嘢都係一樣嘅。嗱，當然啦，我知道竹棚有好多好便利嘅嘢，好成熟啊，好平啊，係咪啊？各種好處啦。咁但係可唔可以就係以後咧唔好喺呢啲秋冬季節咧搭竹棚咧？仲有即係同嘉利大火一樣係有消防員犧牲嘅，我就睇咗一個紀錄片，講到搶險嘅過程都非常之兇險。當日咧，我哋就喺呢度樓梯咧上去火場。咁當時嚟到咧就我哋都係喺上邊嗰度攬煙霧嘅。過咗幾分鐘之後咧，就嗰個火勢咧就猛烈咗。咁我哋用嗰條水喉咧就淋自己同埋四周圍。咁發覺咧嗰啲水淋落自己嘅身嗰度咧，好快就已經被蒸發咗。咁突然間咧有一陣好熱嘅氣喺我哋前面冚過嚟，咁我覺得已經唔可以喺呢度逗留，所以就決定撤退。咁其他嘅同事見到我已經甩晒皮，我自己都唔知。咁跟住我自己又喺度摸。當時我發覺咧呢邊同埋兩隻耳仔下巴咧甩晒皮啦，同埋呢度都係甩晒皮嘅。就跟住我一路行一路見到其他局嘅同事咧就話我塊面已經燒傷晒。咁我跟住上十字車咧就送咗去醫院。點解唔用直升機嘅？首先咧，你直升機咧裝得幾多水啊？即係呢個諗都諗到啦。你裝個少少水，你灑落去咁大個火場，講真啦，哪怕你裝1噸水上去咧，又有咩用咧？係咪先？第二個咧就係直升機唔係機器人啊，揸直升機嗰啲係人嚟㗎，同埋直升機營救唔係未試過嘅，係嘉利大廈嗰陣用咗直升機嘅，但係用咗直升機之後俾人投訴，點解俾人投訴啊？係因為直升機咧，你咪會螺旋嘅嗰個翼啊，好大風嘅。你應該睇過電影咧，你知道直升機下面好大風㗎嘛。係啊。本嚟啲火勢就已經好勁，你仲要飛隻直升機過去，你自己諗會唔會有唔好嘅影響？雪上加霜可能會。咁但係我又唔係專業嘅，咁你哋自己諗啦。當局琴日出動飛行服務隊到火場救人，有報道質疑直升機飛近火場造成巨大嘅氣流，令到火勢更加大。但直升機員就解釋話，氣流對火勢並冇直接影響。由雲婉儀報導。政府飛行服務隊直升機喺火警發生半個鐘頭後，趕到現場協助拯救。15分鐘內就喺天台救出4個被煙圍困嘅傷者。當時情況就係即係好大煙咯，好黑咯。咁我哋見到嗰時佢哋有嗰4個人就揮手咯。咁我哋所以就會係即係見到佢哋困喺天台上面，咁我哋就決定落去救佢咯。咁同埋最主要都係啲黑煙咯。蘇志業話：救出嘅傷者仲係清醒，咁之後由直升機送去醫院。事後有報導指直升機嘅機葉造成強大壓力，反而令火場同埋濃煙多咗。但係飛行服務隊就唔同意。影響唔大啊，
最緊要係救人啊嘛！你睇到有人嗰度，直升機產生嘅風咧，基本上係打落個天台嗰度。落到個天台之後咧，好似一打落喺張台度，就跟住咧係周圍散開㗎啦。嗰啲風咧就係集中喺個天台嗰度散開嘅。蘇兆明話：直升機抵達現場時，一直係距離火場60幾公尺嘅範圍嚟飛㗎，咁只係救人嘅時候有2分鐘低飛。佢哋話呢一次係飛行服務隊成立3年以嚟第一次喺大廈天台救人。而消防處長張彼得話：動用直升機救人係有必要㗎。有一部分嘅居民呢係走咗上天棚，而天棚下一層呢個火勢同煙呢係非常之濃同埋猛烈。張彼得又話：當時天台嘅情況根本唔可以用雲梯救人，所以佢哋先至叫飛行服務隊嚟幫手。無線電視記者雲婉儀報道。再加埋濃煙啦，猛火啦，咁我哋當時其實係幾緊張，幾擔心另外一啲飛機會有咩事情發生嘅。啲話我哋架飛機嗰啲吹落嗰啲風影響咗其他裏邊啲火場裏面嘅火啊會大咗咁，但係有幾多咧？會唔會點樣衡量嗰4個人嘅命啦？咁我諗我哋即係我自己睇翻，我哋冇做錯咯，一定嚇。講俾大家聽，即係人可以做到嘅嘢已經係做盡同埋做多咗，甚至係。嘉利大火嗰度咧，我睇一條紀錄片咧，個長官後期回憶咧，就係話佢嗰度有一間百貨公司，咁佢咧個百貨公司咧就改裝到好似係有好多落地玻璃，都唔知點啊！佢本嚟咧有一個地方好似係梯房着火啊，即係着火本嚟就有煙霧可以擴散嘅話，多啲人知道啊嘛。但係嗰時咧嗰個百貨公司咧係封實晒，即係嗰啲火咧叫做係封閉式嘅燃燒，導致到咧冇人知道入面冚冚聲啊，知唔知啊？好少人知道啊！佢唔係一個從小到中到大嘅一個過程，佢係小中都密閉咗，等到有人報警嗰陣就已經係冚冚聲，已經係一有人知道已經係大火，所以啲人走唔甩啊！樓下百貨公司嘅密封玻璃門亦都令到死傷人數增加。由於個綜藝百貨公司咧，亦都有佢嘅安全措施咧，就將前後嘅玻璃咧就係密封咗嘅。咁嘅時間呢，啲煙同埋熱咧就係好難嚟到擴散。仲有一個真係好 Q 離譜嘅嘉利大廈啊！當其時嘉利大廈嘅業主立案法團啊，喺嗰個3號同埋4號 lift 嘅拆卸工程嗰度咧，就貼咗個告示嘅。嗱，個告示講咩嘢咧？好搞笑。佢話最近咧就有工程嘅滋擾問題啊！呢個拆卸工程咧會喺11月開展嘅。咁到期時咧個電梯咧就耐唔耐就會有黑煙冒出啊！有異味散發啦，咁咧各位住戶啊、業主啊就唔好驚慌喎嚇，呢個係工程期間造成嘅噪音同埋氣味嚟嘅啫，敬請原諒。咁嘉利大廈彌敦道業主立案法團，1996年10月30日。喂大佬，嗱頭先嗰個我話封閉式，然之後一嚟就大火嗰啲咧，就已經離譜噶啦，呢個仲 Q 離譜。喂，呢樣嘢咧真係要鬧嘅，真係要鬧嘅，因為我哋琴日喺個群嗰度咧都傾過呢樣嘢。其實啊，如果啊家家戶戶啊，即係有火警嘅時候啊，開窗有通風或者係點，即係嗰啲氣味有少少咁擴散得快，咁大家知道燶味啊、煙味啊，咁你即刻就有反應，就係話打鑼咁同前後左右講，咁你好快就知噶啦，因為你有氣味通知啊嘛。但係你發唔發覺而家好多嘅商住樓咧，啲人咧就好中意咧，就係搞嗰啲隔音玻璃啊嗰啲，你知唔知隔音玻璃個密封性係好 Q 勁啊？即係呢件事都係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話無論係以前專登咁樣封起嚟，然之後冇俾人聞到啊，嗰個業主立案法團故意誤導啲人聞到燶味咧係冇事嘅又好啊，同埋今時今日我哋好多商住樓咧隔離鄰舍嘅氣味過於隔絕咧又好，因為講真咧，你過於隔絕即係又唔話得人哋嘅，因為個個都驚噪音滋擾啊，因為你住商住樓嗰啲商品樓嗰啲基本上就係噪音滋擾啊等等，咁你搞密閉啲就係雙刃劍咯。你有啲咩事實上嚟咧，你真係聞唔到嗰陣燶味咧，你就走遲一步你就咩噶啦。仲有一個咧就係形成咗個立體燃燒咯。咁今次仲大鑊啲嘅，今次就係由一棟樓燒到去3棟，然之後由3棟燒到去最後嘅7棟，即係呢個立體燃燒就唔係咁簡單啦，呢個係擴散型噶啦已經係。再講下咧，嗱呢件事咧就好多人知道咧，同埋普通火警最大唔同咧就係佢同埋個嘉利大廈一樣咧，佢一起就係已經係大嘢嚟噶啦，即係你唔排除。有啲火警嘅 case， 佢係無論你個人喺入面點樣自救都好啦，都係死路嚟嘅。所以我話俾你聽咧，我好憎有啲標題黨就，如果你身處香港嘅火災現場，你可以點樣自救，即吸引啲人入去。但係我可以同你哋講，其實呢啲嘢，如果佢嘅火警達到一定嘅級數咧，就真係即係南無阿彌陀佛嘅，係冇辦法噶啦。咁所以呢啲嘢只可以預防。
應急係做唔到啲咩嘢嘅，係無能為力嘅。有時候你好似911咁，好多人都當其時現場直播啦，咁一樣係無能為力。係啊，冇辦法㗎。我同埋嗰啲 friend 喺個群嗰度討論，就討論咗幾條嘢出嚟。你買樓你要知道火災同埋你買嗰等樓嘅關係咯。哪怕你未來會唔會買樓都好啦，你都可以聽下嘅，因為呢啲嘢係有價值嘅。咁啊，講下俾大家聽。嗱，首先咧第一樣嘢嚇，我哋好多群友咧就討論啊，唔好買高層啊，你太高咧又走唔切落嚟啦。有個好笑喎，佢話：如果你住冇咁高嘅話，講句唔好聽，真係走投無路啦，跳落嚟都仲可能有一線生機咁。咁但係咧，關於你到底買唔買高層嘅問題咧，我覺得同跳落嚟咧係冇任何關係嘅。點解咧？因為你點先至叫高層咧，大佬？3、4樓算唔算高層啊？3、4樓跳落嚟都瓜噶咯喎。係啊，嗰個問題係3、4樓本嚟就唔係高層啦，係咪先？但係你3、4樓嘅重大自殘率係去到80%，自死率係去到60%啊，知唔知啊？咁所以其實所謂嘅我哋唔好買高層，呢個高層係幾多樓先係高層咧？因為如果從跳落嚟嗰個角度嚟講，3、4樓都係高層。如果去到6、7樓嘅話，你話佢高層，咁11、12甚至20幾樓、30幾樓嗰啲，同埋6、7樓其實都冇咩分別。買低層啲就為咗冇得救嗰人可以跳落嚟，咁我覺得呢個就比較荒謬啦。但係咧有樣嘢，我覺得係有價值去討論嘅。點知為之高層咧？首先第一個嘅高層，我覺得係雲梯可唔可以上到去嗰一層？即係我琴晚睇嘉利大廈嗰個片段咧，好多人冇辦法救咧，就係因為嗰個雲梯都去唔到個地方，嗰個梯夠高嘅地方咧，佢有個好處喎。我見好多喺嘉利大廈救落嚟嗰啲人啊，佢都係喐唔到啦，成個人攤低，係嗰啲消防員咧半掹半扯咁樣，即係嗰個人已經係冇行動能力。如果個梯可以去到咁嘅高度嘅話，就直情可以將你喺入面搬出嚟。即係如果條件允許啦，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咁喺窗門嗰度咧，不斷有人嗌我求救嘅。喺呢把梯正面嘅左手邊咧，亦都有2個女子咧，就喺度嗌我喺度求救嘅。咁有一個咧，我見到佢已經係有休克同埋昏迷嘅狀態嘅。咁佢另外嗰個女仔咧，就將佢個頭咧就拱咗出個窗台出邊。咁喺我把梯落嚟嘅時候咧，我亦都同佢講，嗌佢冷靜啲，我好快就會翻上嚟救佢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落到去咧，就嗌我哋另外一個鋼梯嘅隊員阿朱其良咧，就同我協助我上去救呢個女仔。咁啊，因為喺嗰個位置咧，我係冇辦法一個人可以喺個窗台裏邊掹到佢出嚟嘅。喺呢個時候咧，我就嗌朱其良咧入去咧，就抽咗佢出嚟，咁啊抱咗個救生籠，希望咧可以盡快將佢擠落去嗰個地面裏邊俾啲救護員去處理，或者盡快送去醫院嘅。咁所以第一個所謂嘅高層咧，就以雲梯可唔可以觸及得到個高度為標準，第一層嘅高層。因為呢啲雲梯去到幾多樓咧，你要問當地嘅嗰個消防中隊你先知嘅。呢啲你可以問下政府嘅，或者查下啲資料，佢哋購入嘅嗰個裝備係到底可以去到幾多層？呢啲嘢咧，我就唔可以講話幾多層先係，你要問翻當地先得。第2重嘅高層咧就係水可以救到，因為你嗰個消防車有水壓噶嘛，咁你有水柱噴出嚟救火噶嘛。你梯救唔到，但係你水救到嗰一部分咧，相對嚟講係高層入面都仲可以救得到啲火。咁呢個係第2重咯。如果再更高，連水都射唔到嘅，呢啲就真係高層啦。我係咁樣判斷所謂嘅高層，而唔係話係咪衝到落嚟、衝出火海啊咁，又或者係可唔可以跳落嚟？呢啲同呢啲係冇關，我覺得係。你買樓嘅時候，你判斷自己係咪買太高層咧，你就係呢2個標準：水救唔救得到，或者係嗰個雲梯救唔救得到。你最好就雲梯救得到。同埋咧，我係好仔細觀察到咧，消防車唔係臨街咁樣噴過去嘅。臨街嗰啲單位咧，射入去咧係射得到嘅，但係唔係臨街嗰啲個角度啊，好刁鑽啊。譬如呢個係臨街嘅，咁你直射就得啦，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咁但係如果你係側面嘅，我要喺度咁斜咁車射入去咧，好難觸及得到全部係咩嘅。所以就係除咗高層之外，臨街雖然有時候就噪音大啲，咁但係對於火災啊呢個救援嚟講咧，又會好啲嘅。仲有咧就更加有條件咧，就唔好買嗰啲握手樓啊，太密集啊。今次就係以後嘅前車之鑑啦。哇，原來係可以一棟蔓延到7棟咁離譜嘅。仲有咧煙霧嘅靈警啊，一有煙咁佢就咿咿咿咿咁響啊嘛。係咯，一碰到有煙佢又會響。第二個就係好高級啲嘅，仲有自動灑水。呢啲都係可以預防嘅。仲有咧，即係而家有好多好先進攝像頭啊，攝像頭都可以監測到有火同埋有煙嘅。最後就重新講多個咧，你預咗每一個人都係一個蠢蛋，包括你再叻嘅人，科學家都好，佢都會有疏忽嘅一日。所以工程又好，危險嘅工具又好，我覺得咧喺做產品設計或者嗰個工程嘅設計嗰度都要盡量預防好多人為嘅蠢事，包括得過且過啊、偷工減料啊，或者係操作唔規範啊。如果呢個工程係涉及到1萬個人嘅，哪怕每一個人都係叻仔都好，都可能有1/1000嘅行差踏錯嘅概率啊，好少啦，1/1000嘅概率已經好少啦。如果你嗰個工程
係冇將呢啲做蠢事嘅 take in account 嘅話，災難就變咗係必然咯。基數夠多啊嘛，你乘翻嗰個概率，咁咪會變成一個好大好大概率嘅事。甚至你唔單止要防蠢人，你仲要防埋壞人。好，咁我呢集就講到呢度。